行到有啲口乾咯。請你飲杯嘢啊！多謝你喎，老啤，但係你有冇現金㗎？唉，你古代人咩？而家仲用現金，用電子支付㗎啦。行啦。啊，原來而家電子支付咁方便㗎。梗係啦，我個支付寶啊，直接連咗我嘅銀行 account，喺入邊直接扣數㗎啦，唔使再帶咩現金㗎啦。喂，好，咁行啦。係喎，最近咧呢度有個活水公園啊，咁又新開嘅，咁不如我哋過去睇下咯。好啊，但係喺邊度㗎？我都唔係好肯定，不如等我開個地圖睇一睇先。啊，呢邊啊，我哋過去嗰邊行啦。喂，山長水遠嚟到呢度咁空曠，有啲咩睇啊？呢個地方咁空曠，我都唔知咩嚟嘅。等我問下 AI 先。哦，原來呢個活水公園咧，呢個地方咧就係一個飛機庫嚟嘅，全名咧就係前皇家空軍飛機庫，又名大磡三寶之一嘅地方嚟。太長啦，我唔想聽歷史，我自己過去睇。但係呢個係啟德個搬過嚟嘅喎。呢座飛機庫建於1934年，係香港碩果僅存嘅戰前飛機庫，獲古物諮詢委員會評級為香港3級歷史建築。原址位於啟德機場，係民用飛機庫。日佔時期，日軍為咗擴充啟德機場跑道，將飛機庫拆卸並移至大磡村重建，用來停泊戰機。戰後，飛機庫曾一度用作倉庫。飛機庫與旁邊嘅機槍堡及大觀園4號石魚，有大磡三寶嘅稱號。喺新蒲崗咁多工廈嘅呢個地方，呢個公園對於附近嘅打工仔嚟講，同埋長者都係一個好好嘅休憩場地喎。都係啊，不過唔知而家啟德機場個表現成點咧？不如我哋去啟德睇下啦。好。終於嚟到啟德啦！今次咧，等我攞地圖導航先。唔使，我頭先咧喺地鐵站出口咧已經掃咗佢個 QR code，咁按住個 QR code咧就可以揾到我哋想去嘅地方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去呢個啟德主場館咯。すみません、2つは門はどこですか？你聽唔聽得明啊？唔知喎，我問下先。Help you。 Speak here, please。2つは門はどこですか？哦，佢問主場館喺邊啊？係。啊 ，the stadium is over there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 Welcome。根據呢個地圖嘅導航，我哋已經嚟到呢個主場館啦。呢度咁舒服，我想我去跑個步啊！跑步，你身裝束。我換衫先。得啦！等我去跑個步先。哇！呢個咩嚟㗎？手錶啊，智能手錶啊。咁咧，我跑步嘅時候咧，都會攞佢嚟 check 我嘅心跳，然後咧每日都會記錄我嘅步行，甚至步行嘅距離。然後我夜晚都會帶住佢嚟瞓覺㗎，可以檢測埋我嘅睡眠質素添。哇！咁犀利，等我睇下隻錶呢邊有得賣先。各位碌友，今日教咗大家用唔同嘅智能科技應用喺生活上面，例如電子支付功能、電子地圖揾路線、AI 揾資料功能、地鐵 QR code、翻譯工具，仲有智能手錶，同埋最後嘅網購搜尋功能。唔講咁多啦，我哋交翻俾現場嘅同事啦。